朝起身都係13、14度嘅啫。呢個又咪凍咯？屌14度最高。唔係啊，14度，同埋你得個1、2日太陽。係咯。你見到個翻風嗰日咪夜晚灑一陣雨之後就冇咗啦。咁你唔飛啊你？係咯。係佢翻咗嚟。飛咗俾我。早排放得俾我。早排去咗啊？有睇過啊？早排去咗多。好咗食啲絲音啊！幾多？早排去咗多。而家係翻落嚟啦。你睇新聞啲人都話排幾粒鐘要翻轉頭咯。喺度爭啦，你啲退休人，好多人爭啲大價錢咧。我哋從來而家唔爭呢啲。即係去到珠海呢邊大陸，江西。其實去邊度都冇用，你過境啊塞啊嘛，而家係啲卡塞出去啊嘛。我一定唔爭。你過咗境你係仲有。港珠喎真係都。又好，港珠因為佢係限制住嗰啲金花，你一定唔出去同人爭港珠。巴士你個載客量有喂，快啲喂，睇住先啦。一路睇一路換人啦，冇所謂啊。如果唔夠平均就冇人啦。我得喎，揾緊9個。大隻啦！我啱9個喎。得個波名。我估嚟嘅喂。我差年嚟咗2次。我都唔敢着曼聯衫啦而家。我哋早邊做啦。我買曼聯衫喎而家。呢就77定88啊？你而家8個先啦。係咩？咁啲人出一個真係。翻實。嚟。喂，好啊，翻實時哥出嚟，我同佢夾都幾開心。阿偉或者你咪出嚟啊！出嚟啊！你睇住先啦，我陣間過嚟啊！跟阿翻實哥學下嘢幾開心。誒，要俾錢啊你啊！你放個鞋帶慢慢。先啦，先啦。先啦。繼續啊！係咪落得㗎啦我？我下午茶咪冇咗。我未識啊，其實多。得未啊？啱踢啊！
小心。出咗嚟就咩㗎啦？最主要係細路，靚啊，靚，好波，哎，一個 assistant 啊，一個助攻啊喂，助攻，而家個打法，咁佢哋多個，你打，你打。得啦，一個得啦。翻嚟，睇後啊，睇兩個啊。好細啊！加油！大手交易啊！大手交易。
good. 我換啊！我換先啊！嚇？換人啊！健仔啊？47啫喎，差唔多啊！唞，整翻順。你唔踩啊，後生就爆嚇！你唔好踩啊，後生就得。唉，試下啊嘛。
攞到啊！
球迷就係咁啊，明知都唔好睇啊，硬係就想睇。唞飲啖水唞。唉，唔係啊，食得 OK 啊。我交俾你都入㗎啦。我啱寫佢啱右腳。你成日及住都靚。冇啊，夜場冇咁多射咗先。輸兩球，點解輸兩球啊？點解會？我哋遮晒好多飛。我哋渣啦！而家佢時有第一球，我哋機會。同埋我哋有咩嘅？我哋 pressure 又唔夠。成個禮拜都係。阿伯正球 keeper 嗰次試下斬個波俾你，點知你真係 handball，我哋真係恥笑你。咁好啊！阿傳記就真係鬧我哋，做咩唔俾佢？你生個金毛，個波細啊！踢斷你隻腳啊！藍心。唔係你隻心先夠啱㗎啦，兩件都得，一嗰邊白色。藍心。嗱你唔有 friend 嚟咗啊？3個呢個。你個 friend 可能要着白衫喎。幾個金毛點搞？你要邊個？我守唔住，我係啊！我都係金毛喎。你對我散整啊！唔係，你知我哋塞住，人哋遠射，我哋放你佢。衰啦！琴日4點起到身，唔係我唔睇曼聯啦，起咗身就睇啊！我哋啲熱血球迷。咪就係咯，真係踢到豬頭炳咁。俾咗月費啊嘛！因為其實你見我咧，已經冇着曼聯啲衫好耐。俾咗月費點都要。我已經好耐冇着曼聯啲衫，唔敢着出嚟俾人試。唔係啊，佢排第7都唔差。今年都係比以前都好垃圾啊，大佬。今年唔差啊，今年。哇！好中意射嘅。唔係啊，我哋都 OK 啊，我哋有4球啊，幾好啊！我都開到齋啊，3世繼續咯。唔係佢 keep 埋想我哋咩啊？俾人放啲多啲短傳入嚟俾你放下單刀咯，放單刀。唔好放單刀。即係如果係放遠射都唔好俾人放。係啊。而家好多啊！遠射好啲。仔不過但係我哋今日好努力啫，你喎，唔知做咩事。而家再第3節。堅人唔知做咩，我係幾個咧，啲腳好明顯，堅人要射，唔係蓋風，係唔知點解好薄型咁後面想遮你個字線喎，真係唔關事喎，唔知點解好滑好自己咁樣。係啊，我前面有好而家好，天連分繼續。計埋啲白7個啊嘛。喂，你哋睇下我唞啊！有啊。佢救人就唞啊！有啊，唞啊。我都睇完。爭過啊！你爭過啊！低啲曼聯咯。屌我哋呢啲咩鐘數？4點。啊！我哋啲熱血球迷醒咗就，本來已經冇教鬧鐘，醒咗就踢㗎啦，睇㗎啦，算啦，冇所謂。我諗住今日 Benny 啫嘛。屌我都費事講，我都未好啲感覺。永遠你啊！屌，4、6、7救人㗎咯。2、4、6、7個。而家可以打7個啊！你出啦！你出啦！唔係我唞啊！你出啦！出8個。8個啊！打8個啊！8打8。係啊！冇氣就出聲啊！冇氣可以換人啊！係冇氣可以換人。梗係唞下先啦！咁鬼熱，我諗住嚟boxing，諗住嚟開boxing。我派喺度，頭先派1球，你好似入咗球係嘛？派1球俾你。派咗咯，擺俾我仲想點啊，大佬？收2件啊？1件嘅。1件到啦，1件夠啦，好開心啊！聖誕禮物你好多年。仲想點啊？已經好多年冇聖誕禮物啦。都唔係，有時都有波入嘅。嗰啲係中秋禮物。買你後生啲就好難入㗎啦，大年紀啲就 OK 嘅，55+嗰啲就 OK。而家佢哋好窮啊，中間幾個後生好散，白色衫㗎，白色衫，白色衫，白色嘅白色。穿，唉。後抽。呢張你冇熱身。今日唔喺狀態喎，陳射手。嚇？你係陳射手嚟嘅喎，周國章。北 friend 以後。
我都唔咁取啊，大佬。我都係瞓咗3個鐘啦，7點至6點幾至瞓喺度。我4點鐘啊？4點我屌！呢嚟聯賽啊！喂，金毛，去啊！阿俊去阿俊。食飯啦！喂，你車頭塔未啊？哇！你教練攞到全後格子㗎，放下水好高技巧。應該嗰度有水針㗎，嗰度有更衣室嗰度，更衣室嗰度有水針。喂，幫啊喂，幫！要幫啊要幫！哇！而家真係好熱。我仲着咗件厚衫咧，頂你個肺！嗰兩件啊！哇！今日陰陰地、涼涼地啦，點知屌點樣跌到啊？後邊著多你啊！睇下後邊，睇下後邊。再後。咩？哇！呢個後生仔好喎，呢個真係。我哋又買。咁咪啊！應該啱啱做啲慢條斯理。你好。新職場啊！你有唔出嚟先啊？唔使等㗎啦，要新職場。可以打多個得。哇！要寫多個好啲啊，大佬，好辛苦咁睇。同埋要個場點啊，可以好快嘅，去埋先㗎。佢哋而家攞到咧就。哎！蘇記跑關，呢個蘇記跑關。呢個3個頭，俾咗3個頭一個，太深啦！中間多一個，唔該晒。成日睇到草頭啊！贏！哇！咁犀利嘅！呢個波擺幾深嘅，包唔晒個波，睇住佢跑，包得好痛，包得好辛苦啊！見佢包個波，爭半步波，爭半步。佢無人嘅，無人幾多波嚟？哎呀，唔該晒。攰啦，唔該。咁輕鬆。嗌就冇咗啦，佢哋唔識用身體。
打先球啊！用身位，分個分玩。靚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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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係啊，我啲波隊半隊都冇。後邊轉，後邊轉。係啊，啲人攞埋嗰幾日咧。好波！啲人攞埋嗰幾日過埋年啊嘛。好波，進4-3啊！4-3啊！我哋頭先4-2出。神咧！球波好犀利啊！入到 friendly game 啊嘛，大家送下禮物啦。好多年青人喎。聖誕禮物啊！係啊！啊，出去先。係啊，佢未踢過嘛，出去啦，出去玩。係啊，喺後邊㗎啦，我出去玩，出去玩。喂，入翻去喎。係咪？哦，我以為。有陣時啊，你白衫要換啦，隨便換啦喂，唔使等㗎，隨便出去邊個頭可以換啦。阿占哥可以唞啊，占哥，仲有一節啊。唉，輪流玩下啦。唔係，我以為佢出去嘛，跟住佢入翻嚟。唔係我係啊，唔係我諗住由些小龍啊出去，我叫佢出去嘛。點知佢又大高手啊嘛。差唔多啦，我都話我瞓到10點起身啊屌！瞓幾個字係咁啦。呢度啊，車！喂，飲咩飲？飲多啲啊！哇，你係啊！我頂住你先啊！你飲完，我幫你睇食嘢。俾人踢開出嚟。哇！你唔好制啦，似咁危險嘅嘢。哎呀，唔記得斟水屌！唔該，你冇斟水。落嚟啊！就斟個水。我感冒3個禮拜，我3日一場，怕死喎！屌唔怕死啊！好多人未見啊嘛，啲人啊 Eric 叫我3次我都推咗佢咯。Eric 今日聽日都有，唔知幾日都有。我推咗佢3次啦已經。喂，嗰條粉腸又唔加你入谷，又唔緊要咯，我都係後備嘅我都係後備嘅後備嚟啫嘛。咁咪叫你真係戇狗喎，啲人少彈啊，唔想去到呢個年紀咧，唔想諗咁多啦。我跟你學習下，隨遇而安，係嘛？你總有原因嘅，無謂諗呢啲諗啲因果愛好嘢啊。咁係啊，嚟到咪嚟咯，嚟唔到咪唔嚟咯。諗咁多做咩啫？星期一啊嘛，佢 call 我啊 ，PM 講啊。咁佢3場咯，叫咗我推咗佢咯，我話唔嚟咯。呢個今朝到一場啊，黐卡好花㗎，8點 AM 喎，第一隊。你有嗰隻咩？8唔係第2隊嚟啊，8點 AM 喎。屌你踢啊！啲番石咧，走到咁遠。阿袁天凡嗰隊嚟㗎。嚇？袁天凡有一隊搞波。係啊，袁天凡咪聯交所嘅咯，以前嘅主席。佢搞乒乓波就整個球會嘅，即係足球都一隊嘅。你都唔踢呢啲啦，8點 AM，佢個場好靚嘅，通常即係佢出錢。喂，靚仔啊，梗係好啦！你俾我咁嘅年紀都好，唔係，即係都比我而家好啦，唔係俾人啦，係咪？一定係㗎啦！喂，入咗球算係咁啊，都有幾開心。阿 Francis 交得幾靚，唔係我寫得靚，佢交得靚。阿賢仔以為我寫遠處啊，俾我合捉咗去近處。個個都去旅行啦，半隊。唉，
其實我哋好多機會嘅，唔射嘅。唔係啊，我哋好多機會啊，佢哋個個都唔肯射啊，頭嗰3個。嗰人係玩射你交就早交啊！啲波冇理由唔射嘅，因為你唔射咧就俾人打反攻啊！阿 Roger 啊，射咗去啦 ！Roger 射咗去啦！你唔射俾人打反攻仲大鑊啊！即係追得好辛苦啊！啲人跟住你走嘛，你唔入唔緊要喎。發達。係嘛？你唔入唔緊要喎，但係你唔入咧，跟住人哋要追翻翻嚟好辛苦。因為對面個前鋒都後生啊！你都好犀利啊，追咗幾嘢我見你。係啊，我同你一齊夾嘅要。嗱呢啲波咪啦，加得靚啦，冇㗎啦。啊！如果入就冇嘅，好波。唔係呢，唔係啊！一隊咧係個 finish 唔好喎，我覺得。嗰個手你喺度搞掂到。唔係，我覺得佢哋嘅 finish 唔好。佢冇個心去 finish。係啊。一入到禁區就唔係你應該，其實頭先阿翻交俾我諗住點入嘅，即係你一定應該要有信心去入啊嘛，即係已經諗定係大概入唔入做一件事啊，個心係諗住要入啊嘛，係嘛？即係好似我個心咯，係啊，其實你唔入係唔緊要嘅，你連中超啊大佬。琴日劉家數射咗19球啊，大佬1球都唔入。好波聽你。有時咧比較難。睇下佢有冇夜蒲啊！睇下有冇夜蒲啊！唔緊張。睇下有冇夜蒲啊佢。咁佢係後生咧，佢射頭嘅。喂，去晒，中間得，拖住呢個款幾似Michael，你個款如果高大啲就係Michael。呢啲你啲唔係嗰啲本地嗰啲實體。我以為係咩？收，靚波。翻10個都好啦，我呢波咧我就使呢個。唔知點解啊？我而家唔係咗8歲啦，我唔會同佢上手。其實我輸嗰波我成日去細應該唔輸，不過唔想傷，又唔想出人我自己有。喂，仲唔幫嘅喎？仲唔幫嘅喎？仲冇人上喎。4比3啊！都係大手街落，5比5到啦，我諗。真係買塊因為你依家加咗後，都唔知咩。唔係，其實我哋頭先算猜得幾好㗎。靚波。嚇！我哋頭先算猜得幾好。靚波。唔係最衰草地，如果係仿草，我個後抽應該到嘅，冇辦法，應該要大力再鋤大力。哦，翻啦！哇，拉仲隻，搞乜嘢啊蘇記？交啊！交！係啦，你表演啦，過埋都得，過埋佢都得啦。翻啦喂！你唔係啊，我覺得你要做啲假身啊嘛。唔係你做啲假身先得㗎。即係頭先我都係有啲假身咧，射遠處就射近。你明刀明槍咧，如果你明刀明槍，你邊有射入啊？呢啲波先啦。其實過埋仲好嘅。阿賢仔已經去晒嗰邊嘅，你射嗰邊就唔去。哦，大鑊！係啦，你啲波唔大鑊。係啊，你唔入俾人打反攻就係咁。睇下先，揼翻上嚟。喂，啲波射咗去啊，唔入俾人打反攻，輸啊，輸2球啦。係咪啊？你唔入唔緊要。啊！點解你唔入俾人打反攻仲大鑊啊？好嘢啊！
呢啲速度我哋仲有翻啲速度喺度，聽唔到啊！都 OK 啊，你都 OK 啊，咁鬼快，覺得好嘅鍛鍊下，係啊，即係慣老人波。好辛苦。呢邊嘅而家，繼續好似肥地死打和，但係好似係和和地咯，政府一球咁樣。哇！呢啲速度真係打到我哋呢啲，今日回咗咁多。你做乜嘢啊，蘇琪？做乜嘢啊你啊？真係變成4-4，嗰兩個都 OK 喎。邊嚟？我哋咁樣見出嚟。好啊！呢啲放閃打翻嚟啫嘛。走啦！呢個曼城青年軍嚟㗎嘛，全部都係。收到。即係扮啊！去到。哎呀！啊！呢條喂，攞波啊！去，蘇記，好波！哇！個籠走啊！咁你運到走嘛？屌你揾烏嘅企喺度。本身已經係慢，收。我打後邊都聽唔到大佬。乜都得嘅。嗰兩邊都食軍嘅。兩間房。收定間房。好。冇人，慢慢嚟，睇下呢度有，好嘢。哎呀，好嘢！好！射手即係射手啦，仲要望彎咗射波。好波！兩個。唔係啊，話你講係唔同家庭嘅唔係，先新光中心啊。我收到幾次喎。如果佢真係好快。係啊，你包佢個位㗎。前面咪喺度打水，但係佢應該係深半呢個方面，搭到個站嘅啫。你要佢扣翻轉頭。睇下有冇啲左腳。啲人喺站做下啲佢，如果唔係佢都話要4點幾嘅。哇！好波 Gary， 撞巴，有未到龍嘅？夠到咩？太眼咗啦，啲走嘅。我知啊，即係拍到啊？我呢個即係唔係見嗰啲菜都唔係。我睇環境，其實而家唔係2-1㗎，即係有幾個數，可能幾隻燒咗啊，其他另一個五金，幾條炒魚。阿姐，試過啦，有啲人炸過，冇辦法啫嘛。佢話一間放咩嘢？細力得啦。前面冇人啫嘛。反正晏個房裏邊，咪如果點算佢可能都走咁啲係咪？拉㗎嘛，佢啊拉咗。有咩生意？佢都唔使嘈啲人。哇！嚟啊地波，係好，去。睇清楚，有人幫你㗎，多謝啦。沉中啦！要唔要去啊？沉中啦！後生但係唔可以用腦咯。係大佢哋啲係幫。即係
翻地，扣住咗，扣住咗，嗯。遠啲！有位啊，有位撞埋。全部好難，好難。哎呀，啲後衞嘅。英超啲飛插落去。哎呀，好。大嚟！又係寶翠，又係觀塘嗰啲，觀塘，我 friend 嚟。我哋係睇觀塘。琴日唔見你嚟嘅。哎呀，出街！哎呀！哇，咁咪 high score。high score。我呢啲波好遠嘅。大手交易。雙位數字啊！我哋大手交易。6落嘢啦。嗰啲嗰個藍字好有壓力嘅，即係好力嘅大佬，防守可能我哋落咗好啲。大手交易。我哋啲速度邊有？我身手好靚㗎，成身。多兩分。咁樣唔入。同埋落到個地打得快，個骨力要控波。其實踢得落係草地好難。靚啊！而家從未見過會大家都可以咁靚嘅球。換咗啦呢兩年。係咯。整到。係啊。3號場仲好啊。以前呢個最衰嘅。呢而家都好啲，以前甩頭。呢啲全部沙嚟嘅呢個場。最衰邊度啊？話聽。水庫。水庫。係啊，我哋預咗場。我都全部賴過。水庫我哋唔踢咯，係咪啊？好踢啦。係啊，呢啲喺度啱個釘釘咗。哎，搞掂！我哋，哎呀，啱啱咁出咗去就一嘢踩落，對住嗰班日本仔。哇！啱啱粒釘喺度。好波，好波。佢紅咗喎。Good try, good try。好鬼痛，佢又冇留意，紅晒呢一堆。咁佢翻嚟敷冰咁啊，冇冇啊，敷咗幾日。打翻即係唔嗰個乜，佢通常會跟住敷咗冰咧，佢就冇。即係嗰個位。兩三日咧就冇痛喎，但係跟住開始都痛到係瞓。咩邊個？呢個位。哦，俾人踩到。啱啱個鞋釘。係啊。佢又冇穿運，冇即係紅晒，又冇留。跟住幾日之後幾日咧就開始好痛，佢都係瞓。夜晚痛醒，跟住去睇咯。會唔會裏邊骨折？唔係啊，佢哋已經發晒炎，內傷。跟住佢，哇！即係我哋傾睇，我哋睇唔到啦。黃色但裏邊已經係肉爛嘅，你睇唔到黃。哇！咁犀利。係啊，跟住要開咯。我幫你所以隔離佢話得開最少1步開㗎啦，呢對邊好爛咗係。跟住咁犀利。跟住劏開佢咧，全部燜嘅啲爛肉咧黃色嘅，即係好似中咗獎咁啊！你喺裏邊刮啲肉出嚟。係啊，即條刮啲肉。搞咗幾個月啊，日日翻去燜極都有喎，咁耐佢一路咁爛。掹咩啊？嚇？掹乜嘢？將啲爛肉燜出嚟咯。即係當時日日拗喂，日日去燜㗎，係咪？即係成個窿係分支針入去咧，佢哋知唔知咁深啊？哇！咁犀利嘅。搞咗3個月，跟住燜，淨係燜啲爛肉燜咗2個禮拜。好嘢啊 ，keep 下！嗱呢波咧，應該你佢落個底咧，一定中間有個人冚上去啦，都要落啊，好中意。佢都射到。邊個接完係啊？佢都射到。有底線老虎就喺中間啦。有啲客人。中間。隔離啊！隔離有人。係嗰個，好慧吉嗰啲。啲友仔喺
走橫走橫走橫。因為自己一落底線湧入去啦嘛，有運行啊嘛。輻射中自己喎。分鐘後係啊，你唔去幫好自己隊友落底線都冇用啊。哇，靚嘅喎，飛機，整個 long shot， 40碼 long shot。啊，好酷咧，哇，好酷嘅，你都係。啊，炮轟，喂！嗰啲咪組織咯。喂，唞唞啦，好唔好啊？27，唞唞啊，唞唞啊，唞5分鐘啊，唞下飲啖水，飲啖水。啊，再執個杯先，邊個玩出嚟？我都差唔多冇啦。我哋一路都得嘅。幾好啊！好啊，唔錯啊。我今日射呢波好鬼靚。唞一陣啦，仲唞一陣再打埋。唔係啊，你中間咧冇人翻嚟啊，佢喺中間球都攞住嚟 call， 吸得喺中間抽埋去攞救嗰啲，你冇人包你冇細籠喎。我哋左右閘已經封咗個啦，咁你想我點啫？冇得搞啊，係咪啊？嚇，盡咗力係咪？唔緊要啊，叫個龍門點啊？唔係佢哋踢開細場佢哋，佢哋踢開細場可能，佢哋阿金毛佢哋踢開細場，平時大場冇咁好啊。球我輸過我望就陰公。射得太靚啊！唔係你，如果中間有嗰球咪其實3個前鋒嘛，你鬥翻一個冇咁前。你近處未輸過，次次都輸過隻遠傳。一下你3個啊嘛，唔係睇細場嗰陣時，佢平時要佢打一段嘅話咧，咁咪唔準咯，會扭啊嘛。咁今日佢基本上全部都喺禁區入邊，佢肯射。俾人打反攻啊！唔係因為佢哋翻唔肯射，佢哋全部放晒喺個禁區入邊，佢哋唔翻後邊。呢啲唔係被。試下唔好咁平排啊！你3個太平排，你波一 back 交咧，球後俾人截。我哋唔係平排，我哋差唔多平排㗎啦，你球後 call 繩俾人截㗎嘛。我哋唔係平排，有啲立體感好啲。我哋唔係呢個問題啊，我哋係把握能力太差。我哋再把握能力好啲啊！呢個唔係嘅，你哋肯射入咗，你我哋再把握肯射入咗啦。啊，好謙虛。咪話我哋嗰球即係冇直接講個問題出嚟，我哋一攞波就射我哋都射得好多，你哋唔入啫。嗰球我係諗緊你好明顯示範，你咁樣射波之後就一控一射你示範。啲嘢嚟講咧，諗住射多啲。射多啲。唔係你一入咁小禁區，唔係一入咗禁區就射，即係以你個腳。有啲後生嗰啲腳我哋呢啲又話射唔到啊！你會有更加多嘅 score。我哋肯射。你好多時都唔射，中意交俾隊友啊！交俾隊友。我立到隊友射傳嘅，即係單丁可以唔錯。入咗去宣傳。唔係，但係佢嗰個位置更加好，即係有啲中間嘅話。而家你去交到嗰個即係盡量兩個射多啲，中間一個上咗，一個仲可以有機會射嚇。禁區外都得啦，夠腳嚟㗎嘛！5-5，哇！呢場開大啊！好似我哋上個禮拜嗰場咁樣。啱啱好啊，係咪啊？你換咗係咪啊？你啱啊，2點鐘嚟啊，係啊，啱啊，我中意你啲人，唔好咁多人。我見到阿健哥同博梅，你而家就連翻睇，你唔夠氣你舉手啊！今日日有咩話？我冇啦，呢件事其實啱啱俾呢個人食，你見我啲波冇去晒好多。人足食。第一球我應該飛曬嘅。我琴日先同佢喺樂富嗰度踢嚟啫嘛。去對邊隊？對嗰啲唔知邊隊啊。總之啊，我哋踢開好友隊咧，嗰個領隊阿 Raymond 咧，有人揾佢話要揼腳，唔夠，結果我哋都好友隊揾咗5個去幫佢。如果我哋冇去責佢咧，你有人就諗佢啊，想玩啊，斬你啊，唔係啊，線一線啊，3隊，線一線你一掘咗地下2個人。係啊，係咪？即係樂富啊！你踢邊組啊？我交個後鋒又跟我太長啦。關事嗰幾個衰仔啊，太慢板，係啊，山動晒。你嗰球，如果你嗰球咧，中間有波，如果你中間嚟，咁我仲靚，你望唔到啊？望唔到啊？
但係佢分晒㗎，佢基本上單刀波。唔係佢就係有埋嗰個出嚟啊！中間個後就跑過嚟，而家全部跑過嚟，你就望到中間就超靚。哦，人望到呢邊拍，我記就咗好多嘅底腳。個衰仔又收咗步，係啊，我收啊，呢位好似佢只要一隻左佢繼續 keep 住減速，唔係佢冇減速，佢繼續行，佢停晒喺度啊！佢唔停晒就冇大氣啊，又停，佢唔停，佢慢慢行仲加翻出啊，停先加。唔係啊，佢見你因為你嗰下睇過，佢等咗2下先急，佢見你攞2秒唔佢啊跟住一齊追咗。係啊，佢不嬲都係咁㗎。我哋就唔夠踢啦，我哋成個波入區嗰度咧，我緊咧起到腳，咁我想走到佢嗰時起腳嘅，我哋話咗你擺到最差唔多第3個3秒都冇人啦。想走啊！攞個波都冇得出場。唔係你唔好話攞，你自己射個大位啦。就跟住嚟，有成分。咁兩個分兩就點啊？佢啲嘢打係明明前面攞到咧，我推多2步先攞。有一節我冇得出。個波甩咗啊！嗰球好明顯，唔係好多失嘢，停咗2嘢。所以頭先我咪叫你講啦，即係入咗禁區，幾球禁區都攞死咗。一有球唔知邊個鬥咗個波喺12碼點咧，阿波 Sir 個衰仔仲攞咗佢號，你夾硬左轉身射咗佢啦，仲紅啦。射咗佢我諗佢。我都係咪話佢慣佢係要等？係有啲人慣咧，佢一定要擺隻左腳。最少有3球，你諗下12碼點，你背住個腦，你仲諗住攞，唔係你攞到冇，你攞甩個多衰仔，你唔攞一腳會怪佢嘅。去玩啦嚇！夠唔夠人啊？有人攞到。你上定係你去啊？唉，乜點湊喎？你先先有我哋個長半㗎啦。大翻個門先，唔使手套係嘛？你出去踢我，有啲唔使手套啦。大魚仲未做。屌，我哋啲波帶套啊？唔帶啦，有去睇到啊嘛。嗱，頭先斬到俾佢啦，記得頭先落場嗰下笑一笑斬唔到佢，咁望住有嗰度斬。不過真草咧係好慢，真草係好慢。如果仿草係因為平伏啊嘛，你突然唔會突然有地方凹一凹咁樣，即係咧你真，所以咧其實我而家射真草我都用腳面。8個而家8個。個 service 大啲嘅嘢。而家8對8啊嘛。翻嚟啊！翻嚟啊！唔出嚟咯。你而家8對8咯。啱啊。係啊，4、6、7、8啊。而家8對8個啊嘛。佢我寧願求我咪話咯。如果加要加多個㗎啦。你射咗個，因為你俾人打反攻就輸啫嘛，3-2球，你射咗。睇到個啊，詹。我冇講。睇到個啊。阿詹哥，你落多個啊，係啊。9個啊，踢9個啊，踢9個啊。好啦，嚟啦，唔好理啦。有波就踢啊！有波就踢啊！
單。有冇？4打4，4打4，4打4。真係回個咁嘅波，好波！係唔俾阿 Gary 入？今日個場，好啊，放假我都真係啦，少人到咧。放假我係唔敢約人踢波㗎。哦，明白。經咁多年經驗啊，大把場俾你。你啊，經驗老道。大把場俾你啊。乜冇我都話落個隊波，半隊波都冇晒人。我冇出嚟。啲人咪去大陸咯，所以冇飛都唔留喺香港啊，都去大陸咯。其實係經濟問題嘅，大陸仲差。即係人咪接觸啲咯，你啊有錢就飛歐洲、日本，冇錢就飛北京。你見你幾十萬、幾十萬，而家就以前人就講3、30萬睇冇好日子啊已經，好啦，揀唔到好日子啊已經。好日子過去咗。我都算經歷咗最好嘅年代，冇好日子過㗎。咁你花係無法入到嘅，唔好問點解。你就啱啱俾你講呢句嘢，係啊，因果嚟㗎嘛，所有嘢。玩啊玩啊玩！我知係意思嘅。
好啊 ，Alex， 交啊，靚波。交呢個。射啊！見到，係咯。你後啲我哋企深啲，企深啲得，我哋企深啲。企深啲唔得。有，哎，注意，好波。直線啦。錯啊！係啊 ，OK 啊，射得靚啊！哇，Terry 勁啊！射親都咁靚啊！咩事啊？咩事啊 ？Connor 回傳啊！佢話回傳。咁認真啊！咁認真啊！你哋。所謂啊 ，Danny 嚟啫嘛，大佬。咁佢要認真就認真啦。直線，靚波拖，推下去射啊！遠啊兩個，等下後邊幫佢，遠啦！彈，好波啊！你做咩喂？交啊！射得好靚啊！呢個夠鐘啦嘛？我想出去玩陣間，15分鐘。
啦，唔輸算執到啦。好飄索氣係嘛？啱我哋啲老人家話。跑唔出，走得唔係好順啊，唔到氣喎，唞唔到，唔係喎，係唞唔到氣。